差唔多時間係8分鐘嘅，差唔多4分嘅時候加咗張96年嘅酒嘅能量卡落去。呢係96年嘅咩酒咧？有名嘅。我唔攞出嚟啊！我而家係交咗一個96年嘅法國嘅 Château Saint-Germain， 係 Bordeaux Supérieur 嘅。應該係主要成分都應該係咪Cabernet Sauvignon啊？應該係 Bordeaux Supérieur。擔保你唔係。啊？擔保唔係。擔保你。點解？冇 Cabernet 成分喺度。Superior 已經係 red band 啦。係多數如果係 red 未多係 red band 㗎嘛。red band 嚟㗎啦，要一 red band 咧就係未到嚟。T3係邊個？哦。T1。我係 T， 我係 T3。我哋有1同2同3。記翻之前嗰隻。重新好多咯，就 round off 就 edge 咯，就擺埋咧靚酒俾你咁樣撳一撳咧死人。真係。係要重味喎，所以加重晒㗎。係啊，唔係靚酒咁樣撳一撳咧冇晒味嘅就即係一個科咁。佢係中間厚身厚底咗係。就我所問正話嗰個問題啊，我就擔心嗰個問題。即係話佢係好啊，係呢啲咁合法酒咁改好啊，改好咗，改厚身咗，就砌咗頭砌得尾。哇！如果我啲靚酒俾你，我哋專登入頭入尾咧，就冇落靚酒嚟。嗱，因為佢係加速嘅，加咗張卡係好勁嘅嗰張卡。即係靚酒咧，要時間慢慢嚟幫佢滲，就唔可以照係咁嘅。你話要加速，要加快，即係總唔知賣俾街坊，你加速攞平酒賣到可以高級啲嘅，咁咪可以賣貴啲咯。你唔好介意，我哋啲酒鬼咧係好鬼怪，我哋啲酒鬼咧就一定有一個 difference，都知道個 difference 係邊度。你又要即係接受多啲，即係呢啲酒客咧，佢本身會反應㗎。嗱呢個咧，呢個係正話佢有2分鐘，真係味道好多嘅。呢個咧係純飲8分鐘，都同佢有分別。呢個可以入口啦，兩隻 OK 啦呢個，即係分得出係好大分別啦，係嘛？普通人都分得出啦。分得出係佢厚身咗，佢因為如果佢假酒咧，佢收頭收尾搣起嚟俾你厚身，我咁覺嘅我知啊。但係咧，你話嗰啲有講佢知嗱邊嘅，佢又講頭講出嚟講尾，佢砌咗嗰頭嗰尾都係鬼拗潮。啱啦，而家我哋試下呢隻啦，呢隻咧。呢隻咧就係老酒嚟嘅。係啊，試咁樣啖水。呢隻嘅。唔該晒。